強，做乜咁愁啊？冇嘢啊。埋單啦。喂，唔使咁急喎嚇。喂，阿強，都愁咗一排噶咯喎，真係冇嘢啊嘛？冇嘢，冇事，都係咁啦。嗱，大家咁熟，有咩唔怕講啊？係咪？上次我見你掉喺度嗰張卡啊，係咪有咩事發生咗啊？冇事㗎，小問題嚟嘅咋。男人不外乎咧，一係錢一係女人嘅啫。你係邊範啊？女人，即係錢啦。喂，你唔係爭人錢啊嘛？唔係，你都知啦。依家個市道唔好，分分鐘連份工都冇埋。我一家四口都靠我。明嘅，不過我估你都冇同你屋企人講㗎啦。點講啊？講咗佢哋都唔明㗎啦。唉，但係你點唔理得順㗎？我見你瘦咗成半個月㗎啦，你撐唔撐到落去㗎？唔知㗎，撐得一時得一時咯。我都有聽我個仔講嗰啲方法俾我嘅，自己試過嚟幫自己，但係唔係好得咯。晚晚都瞓唔着覺，眼光光咁喺度諗咗成晚，唉，冇晒計。咁點解你唔揾人傾下？點傾啊？我都唔知揾邊個傾啊！同啲熟人傾又開唔到口。喂，去揾啲唔熟嘅傾啦，可能佢哋幫到你咧，好過你日日走落嚟打躉，又解決唔到件事，試下無妨啊！諗下先啦。老細，喂，阿強，你成個人唔同晒嘅。係啊，全靠打咗你介紹我嗰個電話咋。唉，咁啊好啦唉，喂，老細，睇嚟你依家需要打呢個電話多啲喎。點啊？今個禮拜係咪繼續去行山啊？梗係去啦，行完咁好瞓。咁今個禮拜我就做乖乖女，陪你哋去行山啦。無需獨自承受，讓我為你分憂。